碧桂園西宮府一樓大花園嘅呢一套靚房。嗱，今日帶大家睇一套碧桂園西宮府精裝嘅家電家具全送嘅呢一套靚房。嗱，一入到嚟呢度飯廳有一個咁靚嘅櫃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入戶門啦。入戶門嘅右邊咧就係我哋嘅鞋櫃啦，呢邊係我哋第一隻房間，有到頂嘅衣櫃嚟嘅，呢隻長輩房啊，有埋空調嘅。咁呢套房咧，我哋入正係129個方嘅，有大花園啊。嗱，四房兩廳嘅呢個戶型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嗱，廚房大家都可以見啦，好新淨企理。呢邊係我哋第二隻房間，第二隻房間呢一邊咧都係好闊嘅，蓋邊埋有空調嘅。咁跟住落嚟呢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工位啦。工位呢一邊做咗乾濕區分離，呢邊就係我哋第三隻房間。第三隻房間一樣蓋邊埋空調嘅，四隻房間都有空調。呢邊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嗱，主人房呢邊，嗱，套間嚟嘅。仲有一個咁大嘅衣櫃，哇，正啊！咁而家呢套房咧129個方，之前就賣70幾嘅，咁而家係7翻63.8，咁想睇嘅記得揾彭經理。記得關注哦。